哇！今日又係 Jimmy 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嚟 Daly City 睇一間完全全新裝修嘅獨立屋。嗱，呢度咧就 driveway 停1部、2部、3部，車房仲可以停1部，停車就已經停4部啦。嗱，呢間屋咧隔離咧就有個 park，又鄰近北站。嗱，你見唔見到北站啊？行2、3個街口就到啦，交通方便。好，跟我入屋睇下。呢度係車房，車房旁邊咧有隻門啦，直接入去車房嘅。好，跟我上樓上睇下。一入嚟，哇！先嚟睇下呢個開放式廚房先。啊，全新裝修晒唔同，拎包入住有冇問題啊？嗱，呢度咧就對住出邊街嘅，立立令㗎。廚房過嚟呢邊咧就係個飯廳啦。嗱，飯廳都好大好闊落㗎。嗱，飯廳過嚟咧就係個客廳啦。嗱，你睇個客廳。幾大幾闊攞，嗱個窗咧就對住出邊街嘅。呢間屋咧就交通方便，我最中意咧佢最大嘅特點咧就係有2個門口入嘅。嗱，先嚟睇下個洗手間先。呢間屋3房2廁，嗱先嚟睇下第一個洗手間先，幾大幾闊攞，一樣有窗啊，對住出邊前邊車房嗰度。嗱呢一度咧呢個門口咧就係另一個門口。就可以入嚟屋嘅，出嚟睇下。嗰邊就停車，呢邊咧一樣可以入嚟，係咪好靚咧？好，跟我上樓上睇下。樓上一上嚟，嗱呢個窗咧又係對住出邊車房 driveway 嗰度啦。嗱呢度係交通方便。嗱過嚟呢度咧就洗衣房啦，我同你準備好埋。樓上咧就3房1廁。先嚟睇下第一個洗手間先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嗱，全新裝修晒唔同，拎包入住有冇問題啊？先嚟睇下第一個房間先。嗱，我最中意睇衣櫃有夠多，收納嘅空間又夠多。嗱，每間房間都有窗啊。呢個窗咧就對住出邊啦。好，睇下第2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個第2個房間夠晒大啦，呢個咧就主人房間。嗱，有咁大嘅入場衣櫃，呢個房間幾大？嗱，就對住出邊街。呢度交通方便，鄰近 Daly City 北站，停車又方便，搭車又方便，拎包入住。睇埋第3個房間先。第3個房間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做兒童房就1流啦。嗱，一樣有咁大個窗，對住出邊街，係咪好靚咧？